即係就老人家咧就而家插住胃管嘅，又喺度住院2年啦，上去佢有啲褥瘡，有啲咩藥好啲咧？褥瘡嘅話，我哋家務室嘅病人就經常有，可能我哋科嘅護士會比醫生更加有經驗。你睇睇，如果係咁嘅話，你揾個時間上去我哋科室，一個可以問一問我哋護士，護長喺度可以問一問護長，問下有啲咩辦法可以做。因為我知道係有啲敷料貼嘅，但係邊個牌子依家會比較好，我真係唔係咁專業。甚至乎咧，依家我哋醫院係有一啲即係可以護士上門去治療、去換藥。係啊，係啊，好似醫生咁樣，佢係出診具體到係話，譬如話褥瘡呢啲換藥啊，定抑或係換胃管啊，係啦，係啊，因為你啱啱都提到就係話要更換胃管啊呢啲，一個月一次。所以呢啲係我哋科係可以嘅，但係你可以上去科室諮詢一下先，好啊，好嘛？